飯啦！我下個月飛啦，去邊啊？移民去加拿大。好凍噶喎。嗯。有冇同阿媽講聲？阿媽留俾你㗎，你帶埋過去啦。都唔啱我，你結翻啦。你帶唔夠衫過去，好易攝親㗎。得㗎啦，我會自己買㗎啦。自己買？不如我買。喂，Hello 先生，有咩幫到你啊？我個女要去加拿大啊，我想買件最好嘅羽絨俾佢，有冇好介紹啊？有，你跟我過嚟啊！以前我哋一家人咧，好中意去露營㗎，哦，係啊。不過印象都模糊啦。先生，醒啦，呢度唔坐得㗎。唔好意思啊。呢邊啊。嗱，通常咧越凍嘅地方咧，出嘅衫越暖嘅。好似呢件咁啊，加拿大鴨，好多人買㗎。哎，我仲有一件介紹俾你，仲有呢件北面啊，嗱，北面實最凍啦。邊個話㗎？一件衫暖唔暖，其實係視乎佢用咩嘅材料㗎。嗱，呢件係用鴨絨嘅，呢一件用人造纖維嘅，係兩回事嚟㗎。咦？呢位阿哥好似好識咁喎。喂，教下我點揀啊？少少心得咁啦。其實保溫嘅原理好簡單嘅，例如呢個咁嘅係羽絨先算啦。羽絨毛咧就將暖嘅空氣困喺羽毛之間嘅罅隙中間，做到保溫嘅效果。不如你諗下，你個女中意啲咩？我唔知喎。嗱，不過以我咁嘅年紀咧，我啊一定揀羊毛啊、鵝毛啊嗰啲咯。係咯，通常都呢啲最保暖㗎啦。其實咧有啲品牌咧係會減薪掹啲鴨毛同埋鵝毛㗎，會對動物咧造成傷害。你諗下，而家啲後生仔同以前都好唔同，佢哋係會好介意咧件衫嘅製造過程係咪合乎人道，同埋咧係咪支持可持續嘅發展。啊，諗下咧，我個女咧都好中意用嗰啲環保餐具嘅。嗱，如果係咁嘅話咧，你可以考慮下呢件用新物料做嘅背心。呢件背心係用咗納米技術，佢裏邊嘅保溫材料係由植物提取出嚟嘅纖維素而造成嘅。佢裏邊嘅空隙比羽絨毛更加細，更加有效減少因為對流作用而令到熱力嘅流失，令佢比羽絨毛更加保暖、更加輕同埋更加薄，仲好襟洗添。我諗佢會中意呢一件嘅。唔該晒，唔好客氣。唉，成世人就係得呢粒女，要過到去最緊要食得飽，着得暖啦。我記得有次好凍，老婆同阿女凍到縮埋一嚿，阿女着住媽咪件衫，好溫暖。有溫度嘅回憶係取代唔到嘅，你個女一定 feel 到。等等啊，好快有得食。
放低啲嘢先。誒，買咗衫啊？買咗啦，買咗件俾你。係俾我？香港都會凍噶嘛。我都買一件俾你。嚇？食嚿雞。唔該啊爸。嚟。你都食夠蝦啦。好。我過到去啊，你唔好食咁多外賣啦，小心身體。阿爸都幾廿歲人啦，使你擔心。阿爸，你最近點啊？我呢邊落雪啦。你間嗰件褸咧好實用，着上身咧真係好暖啊！你有冇着我送俾你嗰件啊？你小心身體啊！我好快翻嚟探你。